民主咩？我哋立法會有30個議員，14個零票嘅冇票嘅，係嘛？好似霍震霆咁樣，文化、體育、演藝、出版界代表4個界別，投票俾佢嗰啲全部都係團體，唔係個人。次次都冇人同佢選，所以佢次次都係自動當選。佢可以做到斷氣，跟住俾佢仔做。唔係，如果個制度改嘅話，因為佢嗰個位都係佢老豆，佢老豆係香港奧委會嘅主席。咁我老豆死咗之後，奧委會主席就霍震霆做，係咪啊？咁佢係代表個體育界，佢係代表一個界別啫嘛，實際上係係嘛？咁佢代表4個界別，咁人人全部係團體嚟投票嘅。咁有啲商會嗰啲又係嘅，公司票，李嘉誠又有好多票，因為旗下公司多。即係呢種咁嘅制度，即係我哋冇可能去容忍佢繼續存在喺香港噶嘛，係咪？仲有佢話佢代表咗嗰啲專業界別喎，代表佢哋喺立法會都要有發聲喎。咁如果咁樣用呢種標準嚟講，你唔取消功能組別嘅，咁全世界都應該有功能組別啦。美國咁嗰啲商界利益邊個去代表啊？美國嗰啲專業人士邊個去代表佢啊？係咪？佢都係普選嘅喎。因為如果你嗰個政黨政治成熟、民主政治成熟嘅，任何嘅利益集團都會有代表嘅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係咪？通過一個普及而平等嘅選舉，任何嘅利益集團或者專業界別都一定會有人代表佢嘅，一定有人去代佢發聲嘅，係咪？個社會係多元化嘅，一定係咁樣嘅咩？即係等於我哋講個辭職普選，你因為議會裏面會出現一啲多數暴力嘅嘛，譬如個執政黨。一黨獨大，咁啲少數黨派嘅意見咪受到壓迫咯。但係佢都係民主選舉產生噶嘛，咁於是佢咪會採取一啲非常嘅手段，或者辭職再選，然後將個議題擺翻出嚟，然後等公眾再投票決定，令到呢啲少數咧都可以抗衡嗰啲多數。人哋呢啲制度經過200-300年來不斷咁樣調整啊，不斷咁樣喺度磨合啊，係嘛？慢慢慢慢已經係成咗型，即係喺台灣我初初開始有民主嘅時候亂七八糟。正正係而家佢咪開始成熟咯，開始出現2次嘅政黨輪替，換咗黨嚟做咯，係嘛？而家可能有機會出第3次政黨輪替，咁佢咪慢慢成熟。參加選舉嘅人，佢經過不斷嘅歷練，佢會成熟。投票嘅人經過不斷咁俾人揾老襯，佢又會成熟，係嘛？一定係咁樣噶啦嘛，好過喂你冇得話事，然後我嗱即係好簡單，而家大陸就係盛世嚟，而家係。中國有史以來最強盛嘅就係而家，我話俾你聽，所以叫盛世，比得住漢唐嘅，犀利喺歷史上。咁啊點啊？咁啊點啊？你話我聽，咁你咪跳唔出中國歷史個宿命盤個周期率個成王敗寇，係嘛？嗰、那個朝代嘅更迭就係代表，喂，你梗有一日俾人推翻。漢朝盛世盛極就梗係衰嘅啦嘛，係咪？要必然嘅嘛，跳唔出個周期率啊嘛。點樣先跳出呢個周期率咧？你要建立一個長治久安嘅制度，就千秋萬世。所以當年毛澤東1945年嘅時候，佢同啲民主人士講：佢話我哋中國即係、就是、要跳出呢個周期率，只有靠一樣嘢就係、是、民主。由人民選出政府，然後監督政府，咁我哋就會跳脱咗中國歷史上邊，即係過去呢2000多年嗰種成王敗寇，其興也勃然，其亡也忽然，係嘛？一家一姓嘅天下，然後不斷咁樣更迭，係咪？就一定會改變嘅，係嘛？美國立國到而家，佢唔會有朝代更迭咧，冇嘅大佬，唔會有噶啦嘛，係咪？共產黨而家都有61年啫，大佬，係咪？佢同皇帝冇乜分別啦，係咪？一黨專政啊嘛，咁你估如果佢唔改，佢咪有機會又係走翻中國歷史上嗰、那個即係周期率？佢有朝一日就要俾人推翻，係咪？呢、這個變，但係你變咗一種民主嘅制度咧，那個政府由人民選出嚟嘅，嗰、那個更迭咧就係定期嘅改選，嗰、那個政權定期嘅更迭。係嘛？係由人民去決定嘅，唔係由你去決定，少數人去決定。好似而家呢個英國嘅選舉，佢咪由人民去決定咯？咁可能會亂啲㗎，
因為你找不到個執政黨，沒有一個黨可以過半數，可能要好像歐洲其他國家組織聯合政府都未定的，但是英國有一種制度叫原治國會停了在這裡的，但是你都是由人民去做一個抉擇。所以講到這件事呢，其實我們香港其實我們有足夠的條件，特別在那個資訊自由流通那裡。雖然我們現在我們對主流媒體我們又很不滿意的了，現在其實報紙只有幾張而已，其他那些就沒人買的，是吧？中國共產黨在香港賣的報紙每天賣不到300份，就是大公文匯，你可能聽都沒聽過，有些除了學校逼你看，是吧？暢銷的報紙就只有3份，是吧？但那3份報紙就不是 college paper， 不是高職報紙，因為它綜合報紙什麼都有的，是吧？一張報紙那些禮拜五就這麼大疊，你會碰疊報紙啊，是吧？我現在不看的，我上網看的，我現在是吧？我們因為看 Wise News 的，我們看消息，看那些評論，是吧？一開了部電腦我就什麼都有了，我不會看的。那麼大棟啊，30多張紙啊，是吧？很便宜啊，6元的嘛，是吧？全部廣告分 A、B、C、D、E 搭啊，是吧？ A 搭的新聞，是吧？ B 搭的經濟， C 搭就有這個娛樂，是吧？跟著有波經、馬經，是吧？另外那兩張報紙還有那些即是開心方，是吧？全世界沒有好像香港這樣的報紙的喔，大佬，紐約時報就是紐約時報，那報頭就寫 All news are fit to print， 所有新聞都是可以刊登的，它不會有一版叫趙記指南，是吧？不可能的，我告訴你，但是我們香港報紙是可以的，娛樂版有一大沓嘅，咁阿媽就攞大娛樂版，或者家姐係咪？老豆就攞個馬經、波經，係咪？刨下馬、刨下波經，或者睇新聞，一張報紙分咗90多沓，綜合報紙。最少人睇嘅新聞咧就係政治新聞，或者咩立法會啊、咩政改啊嗰啲冇人睇嘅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咪？最少人睇嗰啲新聞。最多人看的就是那些社會新聞、死人冧屋那些，因為我們自己做那麼多年新聞，知道人是有一種幸災樂禍的那些潛意識，見到別人趴街自己開心，因為我很安樂，沒事。哇，那些什麼六國大風尚啊、死人冧屋那些，你見到哎呀哎呀陰功咯，這樣都得，即是那把口就好像很同情，那心就很安樂，唉，這些事故發生在我身上，是吧？嗱，呢啲新聞多人睇嘅咧，就係源於人有呢種咁嘅幸災樂禍嘅心理，所以啲犯罪新聞啊、社會新聞最多人睇嘅。咁當然香港係一個經濟社會啦，股票興旺嘅時候，啲股票新聞啦，係咪？啲財經新聞啦，炒股票啦、炒股指南啦，呢啲全部都有。嗱，呢啲唔係一啲叫 quality paper， 基本上佢工具性、功能性好強嘅報紙，佢係冇啟發性嘅。作為一個文字媒介，佢係完全冇啟發性嘅。我話俾你。咁跟住仲要作假喎，仲要渲染喎，係嘛？我嗰陣時教新聞嘅時候，我哋成日叫啲同學做一啲研究，咩叫新聞嘅正確性？正確性新聞係咩咧？咁佢有個標準嘅，那個新聞正唔正確？那個標準一個客觀標準就係、是、個記者現場採訪睇到嘅嘢，佢寫翻出嚟，然後嗰個新聞嘅當事人睇完佢嘅報導，個印象同嗰個記者印象係一模一樣嘅。呢、这個新聞就叫正確，明唔明我講咩？因為嗱，譬如話，我係嗰個車禍嘅事主，我撞車，跟住我撞到額頭流血，係嘛？其實受咗輕傷。咁個記者現場採訪呢單新聞，影到相又影到我，咁啊抬咗上十字車，係嘛？跟住佢寫到我重傷，又血流披面，係嘛？這個是圈念，那個信實的地方就是他的印，即是說他寫了這段新聞出來，跟我作為一個事主看到這段新聞，他印象是一致的，那這個新聞就是真的。這個是很科學的一個，即是我們教書的，教書佬當然全部都不是這樣的，同一單新聞看不同的報紙，你都得到不同的印象的，我告訴你，現在就是這樣的了，是吧？